大家好，我係芒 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芒果啊！今日我哋嚟玩 UXCC 嘅抄人換啦，快啲啊！我而家咧就整緊嘢嘅，咁咧由於新聞唔顯血，我哋要抽啊！周欣欣你玩啦，唔該啦。喂，咁我哋係咪？我見到佢真名啦嚇！我紅色㗎。齊蛋救我啊！我見到其他一個樣想嘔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布丁。你俾翻紅色我啊！玩 UXCC。你俾翻紅色嗰個羊毛我，快啲！呢度快啲紅色羊毛。Hello。你哋幾好？哇！一拳超人啊！我見到。One punch。快啲俾翻紅色羊毛我啊！我要用阿隊嗰個嚟㗎，你俾翻紅色一粒啊！六。走 game 啊！但係我呢度仲有。等陣，我哋咪4個人啦，阿欣唔玩㗎嘛。玩咩啊 ？OK， 4個啊！重新嚟過啦。Peter 快啲入嚟。因為咧，我哋要抽嘢咯。等陣先，但係我呢度有咩嘢喎？呢個60幾嚿嚟。唔知喎。快啲放翻粒紅色羊毛落去啦！放翻粒啊！一粒咋，然之後你用完之後就揾個用藍桶啦。點算啊？我有啊。開咗啦！等陣啦。咁我就我係染色咯。我橙色。我哋呢度仲有分兩隊啫嘛，點解會有分隻顏色啊？係咯。唔係喎，等陣我抽先。我紅色。紅色啊！我都想抽。快啲，第二個。放。阿正常先啦。我靜先啦，靜先。點解一條超人係紅色啊？喂幾時抽咗紅色啊你？ ！No。唔係啊，佢冇抽啊。佢冇抽。嚟嘅。可唔可以借俾我？唔可以自己拎出嚟啊！芳芳，係，可唔可以借啊？咦，唔係喎，喂，正情，唔係，布丁，你都未撳，布丁撳啦，掣啊！好嘢，同芳芳做啊！好啦，而家要分離啦。我都唔想喎，講真。芳芳跟住啊，芳芳。搞死你哋啊！算啦，芳芳。喺邊啊？喺度玩咩？芳芳。邊啊？我喺你後面啊！芳芳，嗱你坐一坐，我冇位俾你坐，你坐呢度。唔好離大家太遠啊嚇！呢度，芳芳一係你去揾一個遠佢哋嗰隊嘅地方咧，我 TP 你啊。我哋唔可以太遠啦，因為如果我已經揾到你啦我哋好難打。你哋而家嗰個位咧，就你哋而家嗰個位，我哋呢度位。你嗰個咧？你嗰個喺邊啊？我哋嗰個喺阿皮蛋而家個位。皮蛋，快啲收翻晒啲嘢佢啦！我 set 重新點喺呢邊先，我自己嘅。我可能我自己 set 咗呢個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哋 set？陣間咪生存嘅。咁未轉。陣間先至開生存啊 set spawn point。我哋而家係開嗰個模式嘅，而家係開個普通模式，唔會玩困難。好。我 spawn 咗啦。我上嚟啦。你邊啊？皮蛋，你快啲去熔岩嗰度掉先。皮蛋掉去嗰度先。你邊啊？你哋喺邊啊？揾到你。快啲去掉嘢啊！皮蛋。嗰度。我掉嘢先啊！我哋可能會有 team damage 我喎。先去掉嘢啊！係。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生存。我而家咧，我有64個位好嘅。唔可以留住石劍，乜都唔可以留。等先，我都要掉嘢，我有64個泥土，唔知點解。OK，我掘木啦，開始走。我哋都未開始。開咗啦。死咗，跳落去啊！死咗。喂，唔可以啊！嚇！跳落去。20分鐘，我未過20分鐘咧，我哋唔可以啊。跳落去自殺啦！咁咪唔使掉咯。皮蛋點解喺度㗎？係咪想打死你啊？佢打我啊！唔係你知唔知咧？如果咧你係跌咗係未開始咧，連打都未打死嘅話，好可惜。係咪即係你而家係咪即係類似玩10分鐘先？你竟然咁樣？係啊，類似玩10分鐘先至打得人。O K。係咪你觀察直情啊？你而家講。
你記住你哋嗰隊咧同自己嗰隊人咧要坐一齊喎。阿 Peter，你可唔可以坐地？或者你梳我哋芳芳同你講咧，而家咧我哋咧，如果有人兜圈圈打，有人打你咧，你兜圈圈打喎。你唔可以正面迎敵喎，死喎，死硬！除非你 PVP 係勁過呢個 TT 進。我見到一個名啊！UXCC 係要遠先好玩噶嘛。芳芳，你落去下邊鋸咗木喎，鋸完之後落嚟。我都鋸緊。我哋。我都冇啊！我都冇啊。你田徑5點半啊嘛？係啊，話你知啦，皮蛋咧跑得勁快㗎。你見唔見到我啊？見唔到。我 TP 你度。見到。係啊。我可以跟蹤。我有個跟蹤 TP。啲同學都冇啊。嗱，同講明先啦，呢個遊戲有個盲點咧，就係可以 TP 人嘅。我而家同緊同學。唔可以用 TP 功能啊，不如呢個遊。如果唔係對某啲人好負面。周文欣、張晴晴。葉慈榮。張晴晴。快啲，我哋落地底啦！芳芳嚟呢邊，呢邊。鋸緊最後呢嚿木。最後呢嚿。呢邊啊？後邊。開始掘啦！你知我哋而家喺邊咩？你知你喺邊咩？嚇！原來我未抌晒啲嘢喎。算啦，有盲點。我唔會用嗰啲嘢。I won't。咁就頭邊度講啦。邊度？記住咧，嗰個兩格嗰啲地方，千唔好落去，你掘一格先落去。媽媽。係咁就。而家仲爭2分鐘。嚟到啦。不如呢個係20分鐘咯。唔好啊，上傳。係咯，我用緊啊。OK，我每10分鐘就會停一停啊，我每15分鐘都唔係14分鐘都會停一停噶啦。好暗啊！唔使開外掛。得啦。其實我咪睇得出嘅。你用咩？你點睇得出咧？冇成有把招式嘅喎。我冇喎，我自己得版木稿做，啱啱整嘅喎。我有片為證。哎呀 ，sorry。邊個話外國睇得出嘅咧？芳芳 ，hello。好暗啊呢度。夜晚未啊？我睇下先。我得一棵樹啊。未夜晚。我想殺人啦。唔好住，睇下而家中午未啊？而家幾點？我睇下幾點先。遊戲。
可能有排都未夜晚，救命！你上去殺藥啦，上去快啲快啲，quickly！如果附近有天然礦洞嗰啲咧，你千祈唔好咩喎？咩啊？如果附近有天然礦洞，因為無神神有啲腐化出嚟。Hello，我驚唔認得呢度喎。你記住咧有個窿噶。我陪你上埋嚟啊！咁我有呢度啦，咁樣做掩眼法好冇？啊，好暗啊！呢度咁樣做掩眼法，我呢度會擺呢個 OK， 咁樣得。冇人知道而家喺邊，除咗觀眾之外。但係而家好似冇羊喺附近喎。你殺牛啊？乜都冇啊！附近。冇啊？咁弊啊！弊啦！我開始求飽食到添。我開始迷路了。呢個係鐵。我揾到鐵。有牛啊！我見到。快啲 ，quick！ 嚇有。 ！Oh no more！Oh no more！Oh no more！ 快啲啊！我已經求到飽食到啦。Quickly！ 我哋咪起唔到身咯。嚇咩起唔到身啊？因為我哋冇得瞓覺㗎嘛。你瞓覺㗎？呢個遊戲唔瞓覺㗎，唔瞓得㗎。呢個遊戲唔瞓得覺㗎，你諗住瞓覺？我有牛皮啊而家。2個牛皮，3嚿牛肉，3個。等，我翻上嚟。唔想用嚟啩？使唔使上翻去？上啦！哦。我已經有2粒鐵啦。食得。得啦，落咗嚟啦。見到人煮飯，我好肚餓。我婆婆煮嘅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婆婆。香。咩事啊？好殺我，冇謀殺我。幾勁啊！我用呢招封住咗添，方正。係。掘翻個窿先。哎！唔好意思，我可以整個碗啦。我整點起我唔記得咗添。一個煤炭再加。我冇煤炭。有支竹。唔係粥啊！我可以食劍啊！籤之類嘅。你整啊！你整住把劍旁身先。我已經有石稿啦，唔緊要。哇！咩事啊？我打爛咗支火把，我老母。喂，你芳芳，你去第二邊畫，你開分叉路啊！好多石啊！呢度。你求其我揾個。冇煤炭啊！邊個俾煤炭我啊？我冇啦，我已經用晒啦啲火把。連炭都冇用，唔好意思，最後一支你就唔係。我有炭啦！掘啊！我個炭就嚟嗰嚿機，我唔知咩啊。跟你說，哎呀，救命啊！勁多火把而家。呢個先至有嚿炭。我會整你整木棒啦佢。係。好，14分鐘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